反對仇窮排外，認清階級敵人。嗱，如果有記者朋友啦，唔緊要啦，即係其實你都見到我哋基本上真係俾大量嘅警力圍住，基本上真係完全冇嘢做到啊！其實我哋都唔知我哋有啲咩問題，無端端就要俾咁多警察圍住。嗱，咁今日好明顯就係咩啦？大家知道今日發生咩事？就係呢個有所謂有一批我理解就係排外嘅人士啦，基本上唔肯正視呢個外地傭工多年為香港付出嘅服務。一借住呢個咁嘅機會，就覺得佢哋要申請居港權，跟住之後咧就借呢個機會打壓佢哋，話又利用某啲講法啦，就係話用晒香港啲福利啦，等等咁樣。咁我哋又認為呢一啲咁樣嘅做法係非常之有問題嘅，同埋冇將成個政治經濟分析睇得清楚。我哋諗清楚究竟首先就係第一個問題，好明顯就係外地傭工其實長期都係受到好嚴重嘅剝削。佢哋長期付出大量嘅勞力同埋工時，但係以一個唔能夠接受嘅賤價，即係一個唔能夠接受嘅工資，去做出換取，應該係話佢哋收就係收咁少錢，但係要付出就係咁多嘅勞動。根本長期呢個問題就已經係好嚴重㗎啦。跟住喺呢個機會，即係所謂愛港力量啦，我理解係我唔知佢即係所謂佢心目中嘅香港係點啦。但係我心目中嘅香港就絕對唔係咁樣排外法，唔係罔顧一啲即係為多年為我哋香港服務嘅外地勞工。咁同埋真正嘅問題好明顯係乜嘢啦？真正嘅問題係譬如話佢哋成日會有一個講法啦，就係佢哋會霸晒啲所謂福利嘅問題。問題點解香港嘅福利會咁少？好明顯就係因為咁福利喺邊度嚟㗎？就係稅收啦。香港點解會咁少稅收？香港係出咗名低稅啊嘛。咁問題就係話嗰啲稅收其實最後咪就係喺資本家嗰度嚟咯，喺嗰啲大企業大老細嗰度嚟咯。所以真正嘅問題並唔係話咩外地傭工搶晒我哋啲乜，而係長期政府同埋資本呢個咁樣嘅即係呢個嘅共謀，長期就收低稅，所以咪咁少，所以咪收得咁少稅，所以咪成日話唔夠福利咯。真正嘅敵人根本就喺資本嗰度，即係趁呢個機會，反正冇做，我難得，我通常都唔會同各位差人講嘢㗎啦。咁而家大家都悶㗎啦，咁我講下啦，即係喺英國而家即係基本上就係所謂都係削減公共福利，包括嘅就係差人嘅工資，同埋大量就係削減差人嘅即係總之就係炒差佬啦，就係。即係我即係有時我都想即係有時都明㗎啦，見過咁多次大家，即係同埋見到就係大家今日即係你哋係接 order 啦，但係即係你哋自己睇翻個情形，擺到明啦，就係為咗幫嗰班人順利遊行，於是咪圍住我哋咯。即係呢個好明顯㗎，都唔使講到我講出口啦。問題即係你稍為站喺我哋諗下，即係咁樣公唔公平先？即係首先佢哋已經咁飄多人㗎啦，其次就係即係佢哋講嘅嘢幾離譜，即係我哋即係而家又唔係啲咩政要，又唔係咩李克強嗰啲，即係固然啦，我覺得我哋都有其示威啦，但係即係今次咁樣，你哋都要去做到一個咁樣嘅地步，即係有時我有時真係唔係好理解嘅，即係呢個係一個好明顯嘅偏幫嚟嘅。即係對上一次嘅話，我理解就應該要去到就係講呢個唔緊要啦。但係即係大概講到就係咁樣啦。即係如果仲有人你哋聽緊，好明顯今次就係一個偏幫所謂愛港力量，令到所謂佢哋順利遊行，而唔俾我哋去表達清楚我哋反對佢嘅聲音。你睇其他國家，即係所謂呢啲咁樣排外嘅組織，基本上就係所謂法西斯嘅組織啦。